啦，咁今日咧就嗰、即係個戰爭啦嚇，即係美伊嗰個啦咁樣。咁我自己覺得就有排搞噶啦。如果咁嘅情況之下，咁樣發展落去嘅話，都係即係特朗普都話要4個禮拜啦，咁樣都要有排熬噶啦咁樣。咁有排熬嘅話咧，咁今日梗係波動啲噶啦。今日金價就即係升啦，直情係想升翻，想破頂啦咁樣，係咪？我上個禮拜都好似講過，社文都話今個禮拜都有機會破頂㗎啦咁樣。咁啊匯豐啊跌啦咁樣，咁跌都合理㗎咁樣。咁你金價升咁樣，其他股票嘅跌係好正常咁樣。咁所以變咗就我自己咁睇啦嚇，即係嗱撇開到我已有嘅資產，咪由佢咯。金價升咪金價升咯咁樣，兩樣我都有嘛。咁佢兩樣都係對沖緊咁樣係嘛。同埋最重要就係話一定係金價升完之後咧，就到匯豐升㗎啦呢個月。咁所以變咗金價咪到咁上下高位嗰陣時，你咪整走咯。匯豐唔會跌得好深嘅，匯豐唔會跌得好深嘅。即係喺呢啲咁嘅情況裏邊嘅話，因為唔係匯豐自己出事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匯豐出事啊嘛，係你記住匯豐個20年前佢冧落嚟，開始冧落嚟，因為匯豐本身自己出事，佢嗰啲咁嘅歐債令到佢出事啫嘛。而家係你打仗令到咧係咩咧？呢啲叫短期嘅影響嘅話，咁就令到今日咧黃金同匯豐咧係咩咧？個 correlation 係1㗎，-1啊！金價升，匯豐係跌嘅，你有冇留意啊？今日金價升，匯豐嘅股價就跌㗎啦咁樣。咁所以變咗就係話，如果俾我咧，今日我係冇入過嘢，我冇做過嘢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唔使急啊！如果今日我要入，又或者係聽日未必。聽日情況。今日如果而家可能睇你都已經收咗市，更加唔使諗啦。咁你可以當一個即係我自己嘅睇法，你自己消化咁，將來都有機會用到。你今日你如果入嘅話，一定係會咩咧？穩陣嘅話就係話，因為我始終係睇呢個月啊，即係而家匯豐跌嘅話，佢跌呢幾日嘅啫。因為佢唔係匯豐自己有問題啊嘛，係呢個打仗啊嘛。咁你啱啱今日第一日交易一定會係咁樣嘅情況嘅咁樣。咁如果今日我入嘅話，我一定會係咩咧？平衡入㗎，即係話一定係同一時間入匯豐，又同一時間入紫金嘅，係嘛？咁於是你紫金升，咁你匯豐又跌嘅話，我有一對沖嘛。而最後你呢幾日金破頂就一定會回落翻嘅，即係個戰事咧。如果咁樣落去咧，一定會有靜落嚟嘅時間嘅，靜落嚟黃金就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係希望喺個金價升嗰陣時最高位放啦，理論上啦嚇咁樣。咁唔係嘅話都咁上下走啦咁樣係嘛？咁樣。即係如果我買咗紫金，好啊，咁走完之後嘅話，咁匯豐嗱咁佢升，匯豐跌啦，係咪？我驚鬼啊！跟住然後佢嗰個穩定幣主題就會浮現㗎啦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跟住嗰個氣氛就會上翻嚟。你呢個禮拜等係個戰爭氣氛當面嚟啦，係咪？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俄羅斯炸烏克蘭嘅話，都有一個有成個禮拜係俾佢當面嚟，跟住然後慢慢消化咗之後，又開始常態翻啦咁樣。咁但係偶爾間突然間又炸鑊勁，咁又會又震一震啦咁樣。但係問題話，即係而家個情況就係個戰爭會係衝擊短線嘅波動，但係長線嗰個發展會依然繼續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匯豐而家係喂特價啦咁樣。咁你今朝我點解唔入咧？喂，即係自己都覺得係咩咧？冇。如果你唔知道大會唔會坐落去啊？咁你跌2%叫特價平物入咗，跟住我今日下晝你見到我唔知而家。咁下晝又再跌咗，今日好似有最高嘅5%㗎嘛。我覺得應該我而家係3點幾拍嘅，我相信佢4點可能會回翻上嚟啲嘅，會回翻啲上嚟嘅應該會咁樣。咁即係應該冇跌5%嘅咁樣，怕鬼佢跌咩？我真係唔怕佢跌嘅，講真嗰句。咁但係入嘅話，我睇下錄完之後冇時間剩啦，有時間剩嘅話，即係我最多單邊入都係會入匯豐，我都唔會入黃金。我入得紫金咧，我一定會係咩咧？就連埋匯豐一齊入，因為匯豐我唔怕輸啊嘛。你話即係呢個月嘅主題嚟㗎嘛？而問題佢而家跌係因為即係咩啊？我點樣講咧？而家跌係叫做咩啊？陪跳舞咁樣陪人跌啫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陪個勢頭，我應該要跌，我陪你跌啦咁樣。佢唔係自己出事啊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變咗你話係啊平㗎咁樣，咁你咪買咯咁樣。所以如果我單邊嘅話，就一定買單邊。但係如果我又想博黃金升值喎，黃金可能會唔會破頂啊？會咁，所以咧，如果我買埋黃金就必定配匯豐啊，唔買黃金都得，我都可以淨買匯豐，因為佢真係平，係嘛咁啊。所以變咗今日，如果我就冇入嗱，我係冇入到任何嘢嘅。今日係咁我諗讀完都已經做咗幾個字算啦，唔搞啦。唉，天天有錢賺都咁急啊！講真嗰句，你有冇覺得啊？每一次如果一心急啊，
或者嗰日咧有啲嘢咧令到你咧，或者你嗰段時間有啲嘢咧係令到你成日心亂如麻，而咧你喺嗰剎突然間去走去入股票咧，又會心急咧，你輸硬嘅，你明係嘛？所以變咗就係話，今日我就冇乜嘢喎，我好氣定神閒，咁有你即係。哇！咁升，如果我今朝買金嘅話，我咪賺咗。咁你又唔諗啊？今朝你買匯豐，你今日會輸，你會再蝕多2-3%，諗下先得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咁樣諗先得，你唔好諗好嗰邊先。如果我話今朝因為而家係5400啊嘛，如果我今朝5350買嘅話，5400都賺得好少啫，係咪啊？咁樣。咁但係你要諗下，如果我今朝我戇居居買咗匯豐嘅話，今日咁啊 all bad 咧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下晝又蝕幾多啦，咁樣又蝕多2%啦，咁樣都唔係蝕，即係我唔會覺得蝕㗎。你買咗都唔緊要嘅，今朝，你等啦，大佬，匯豐2日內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上個禮拜啊133、134嘣一聲變咗114嘅147啊嘛，係咪啊？2日啫嘛，擔心啫，係咪啊？尤其是呢種咁嘅情況添嘛，佢要彈翻上嚟極速嘅咁樣，咁所以變咗我就會係。咁樣睇今日嘅，咁但係今日我都冇買到嘢，你唔好話你唔好鬧我，阿 Sir 你唔好早啲講，你唔好4點，你唔好5點先播先拍呢段嘢 ，OK？放心，公平啲，我冇做任何嘢，我都係咁樣諗嘅啫，係嘛？咁但係阿 Sir 聽日係咪㗎？唔係睇聽日先，睇聽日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始終覺得匯豐咧係跌到一個數咧，佢會翻上嚟㗎，即係佢唔會，即係因為好多人都會好似我咁嘅諗法㗎。佢唔會跟足黃金升跟住佢跌到咁大嘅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咁但係同埋黃金咧，你都知啦，佢好高風險㗎，佢一嘈落嚟咧就2成㗎，大佬。講真，你即係玩唔玩你自己睇到啦嚇。即係如果你已經有咧，陸續放啦，真係啦，如果賺就放啦。因為黃金呢啲炒高炒低好，我唔係話我唔再睇好啊。咁佢跌落嚟，你再買咪仲好係咪？即係係咪啊？咁即係嗰個，即係佢哋好怕嘅。譬如喺小紅書一講話，我話放啦咁啊！你唔再睇好佢6800，唉，即係啲人咁鬼盲塞嘅。